好啦，Mandy，可唔可以講俾我哋聽今朝做啲咩？而家喺邊度啊？我哋今朝早咧就喺貴陽酒店出發啦，搭咗3個半鐘嘅車咧嚟到呢度，係睇呢一個貴州村超啊！咁呢個比賽咧有咩特別咧？就係貴州咧有好多小朋友啦，咁呢個比賽就可以集合晒咁多嘅小朋友嚟到呢度一齊參加呢個足球比賽，同時咧亦都帶動咗呢個貴州嘅經濟旅遊業啊！我想問下你參加呢個貴州村超團，其實有咩期望㗎？因為都聽講過貴州村超啦，喺大陸好出名啦。咁我又主要想睇下，因為佢哋村超其實都代表佢哋嗰條村嘅一啲文化咁樣啦。咁我想了解下佢哋究竟即係點解對村超舉行得咁成功啦，同埋點解咁即係好似係代表自己條村咁嗰個歸屬感、嗰個文化係點樣嚟㗎啦？7號的白偉偉，Rayson， 聽講你打開籃球喎，咁嚟到貴州睇村超，睇1場半啦，有咩感想啊？而家足球嘅節奏係慢過籃球咯，可能籃球分分鐘就2分鐘或者10幾秒、20幾秒就入咗幾球。足球咧係有配合咁樣慢慢打嘅，係慢慢嚟咁樣入波嚟打嘅，我覺得幾有趣嘅。聽講你琴日第一次踢足球比賽添喎。哦，係啊，琴日第一次踢足球，之後咧，因為平時打開籃球啊嘛，見到個波喺空中就想伸手去攞啊嘛，但係咧琴日咧係踢足球，之後咧我無啦啦就伸咗個手去頂睇個波，跟住又包咗。咁我想問下，你覺得村超同香港足球最大分別喺邊度？我覺得即係首先村超啦，佢哋啲球員即係可能能力冇咁強啦，咁節奏都冇咁快啦。咁但係佢有一樣嘢好嘅就係、即係佢哋落到場都依然好拼搏咯。可能即係香港嘅足球即係好有系統化啦，同埋都有人工出啦。咁佢哋嘅質素、球員質素啊，或者成個規模都會大啲啦。但係佢哋村超規模冇咁大，獎金啊嗰啲都冇咁多嘅情況下，佢哋依然都會好落力比賽咯。咁我覺得熱情即係同香港足球可能同球迷之間嗰個互動有一定嘅差別咯，因為始終睇港超或者香港波嘅人比較少，佢哋真係成條村嘅球員參加喺入邊，所以我覺得呢個就係個分別咯。因為佢哋真係可能小朋友又有，老人家又有，全部都嚟睇，因為係大家可能識嘅球員落到場都會為佢打氣咯。以示序章。2026。上半场3个上半场。对。好的，没问题，就这样子。来，这呢度，你一定手拼 area。預備1、2、3。啲波永遠入去，記得邊個入去咧？你入面即係啱啱咩啊？我哋簡單
OK Brian， 而家過咗上半場啦，可唔可以講一講發生緊咩事啊？上半場你見到比賽係43-3啦，我哋係落後嗰方啦，但係我覺得7分嚟講咧係可接受嘅，始終對面身形比較大，同埋都隔開啦。我哋都係臨時組隊波出嚟咁樣啦，但係都見到我哋嘅韌性啦，都有手波啦。另外我哋咧打快攻咧都搶到少少分翻嚟啦，有個別球員有少少個人能力咧都搶到少少分嘅。OK， 但係另外就係我哋可能有時咧真係輸蝕身形咧，有啲位咧乜太多咧就冇嘅，輸晒啲 back door 咯，係咯。不過整體嚟講咧，我哋係有勝率嘅，冇問題嘅。謝謝你們，Brian， 咁而家個球賽完咗啦，由我哋開頭拉雜成軍啦，到而家個結果，你可唔可以總結一下？咁今日我哋好幸運咁贏2分啦，咁呢個結果係十分之滿意嘅。咁由一開始我哋比賽，我哋係身形比較輸蝕啦，咁我哋就守咗個聯防2-1-2啦，去補翻我哋嘅難題啦。咁去到中段，人哋第二隊上到嚟係會比較射多啲3分嚟，咁我哋都改咗戰術，守翻嗰個3-2嘅聯防去限制翻人哋嘅3分波啦。咁進攻方面，因為人哋一嚟年紀比我哋大啦，同埋體能上我哋應該比較優勝嘅，所以我哋咧就不斷打反擊快攻啦。咁喺中段我都打咗一段10-0嘅 run 嘅，原本應該係半場嗰段時間輸緊10分，跟住打咗1-2個快攻10-0嘅 run，跟住就追翻啲比數啦。咁最尾好幸運咁贏到2分咯，係。OK Kingsley， 我哋就嚟上高鐵啦。我想問下你成個 study tour 裏邊有咩得着咧？如果你話最大得着，我覺得嚟到貴州呢邊就係即係感受到當地嘅文化同埋佢哋嗰個樸素同埋熱情咯。即係我哋香港人都算係比較急促啦，步伐跟住可能有時比較功利啦。咁可能有時候淨係想要個結果，miss 咗個過程。但我見到佢哋無論係舉辦啲村超啊、村 BA 啊，咁佢哋水平唔係特別高嘅，但係佢哋都即係好有好多熱情啦，但係唔係為咗啲咩結果嘅。咁我覺得呢個係我哋可以學習嘅嘢咯，即係一個活在當下嘅態度咯。我覺得大家可以有時候放慢一下步伐，跟住可以感受一下你嗰個過程帶俾你嘅快樂，或者你可以學習到嘅。因為始終今日呢個 trip 體驗咗好多第一次啦，例如睇村超啊，又或者同我哋成班10幾個都係經歷咗好多嘢啦，好多新嘅體驗啦。咁我覺得呢啲係人生係得一次，所以大家有時候就係感受咯，係咯。